你係成日都即係提一啲反面意見嘅喎，真係。今日有啲咩反面意見啊？首先講翻啦，即係澳門嘅車位不足咧，係一個事實嚟㗎啦。喺07年嘅時候，我哋大家都知道啦。當日咧，我哋已經話緊㗎啦。電單車有85007嘅時候啊，佢嘅車位都係得3萬，個差額已經有咁大啦。去到今年而家2012年啦，相差咗5年，個增幅有幾多？好啦，增幅有幾多之外，其實數量係多咗喎，但係咧冚唪唥嘅數量咧，唔喺我哋市中心用嘅地方，包括咧黑沙啦，好似頭先你哋講有啲喺嗰啲邊罅度揾都揾唔到嗰啲啦，都唔知有幾多7000幾架喺停車場裏面啦。青洲都好多㗎，係嘛？咁你呢個已經係一個只有用一個數據去交代俾市民，我有做，真真正正係俾你市民便民嘅，我未見到。佢只係交個數據出嚟啫。其實應該做分區調查先啱㗎。好啦，除咗呢樣嘢之外咧，所謂頭先有好多觀眾打電話嚟咧，同埋電視台都有講啦。嗰3個停車位嘅，第一個首先講關閘嗰個，關閘嗰個咧喺舊年嘅5月已經停咗，到而家咧仲話喺司法程序。我相信如果連我哋政府自己本身係一個咁高層嘅機構啦嚇，因為交通局都能夠為個咪標要同人哋打官司，到年幾都解決唔到嘅咧，佢真係好無力。呢個部門真係好無力，同埋我都好無奈。咁我哋自己嘅所謂嘅局都可以做到咁樣嘅時候，真係點搞咧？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即係關閘嗰度有101個嘅私家車車位，即係呢個電單車嘅車位嘅。咁佢有40%係浪費咗嘅，咁已經肯定唔見咗一紮先啦。再嚟頭先咧，你哋講話有啲車位停嘅路面咧係有90個 cm 嘅，但係咧喺營地街市停嘅咧有54個，係得65 cm 嘅啫喎，佢仲加細啲。咁其實頭先亦都話，我哋交通事務局有回信話我哋聽，佢哋唔上嚟，因為點有好多個問題。我又好唔明白點解電單車位佢哋連大細嘅規劃都可以唔統一嘅咧？佢都冇辦法統一嘅。咁頭先你再講你台灣就0.9嘅，係啊，人哋統一咗搞掂啦。0.9公尺㗎，但個度都大細入咗咯。咪係咯，我都唔明佢點解㗎。好啦，你去咗0.7就最好。你去到紅街市嗰度。你睇下嗰個泊位，頭先嗰啲師奶話泊位難，又話點？佢有90公分，話點解會泊位難？佢嘅設計佢係打斜，佢想泊多啲。冇錯，但係你入又慘，出又慘，仲有一條路好奇怪嘅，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啊？入喺嗰個位喺度入，出咧嗰啲人咧唔係喺度出啊，我嚟爬頭嘅，我嚟爬咩？爬汽車頭嘅，佢特登駛入個停車位度搶，咁就可以直走走翻出嚟，咁可以爬多幾個汽車頭。咁點解唔用錄影機喺度？咁呢啲點解唔係話係啦？呢啲係。有個規劃上面你要諗清楚，究竟係點樣入點樣出啊嘛？你唔係特登嘅，咁樣整完之後咧，啲電單車就根本唔係有泊位，咦前面塞車啊，轉過嚟走咗出去，我哋爬頭嘅。已經係設計上。咁我已經係覺得個好奇怪啦。好啦，而家頭先所講嘅啱先我講嘅3盞燈嗰度咧，其實我哋勞工局隔離有個停車場嘅。你一味話揾地方開放啊嘛，好似阿水哥話啦，咁我哋傾咗好多啊，同政府都，咁點解佢唔開放個停車場俾我哋用咧？3盞燈嘅勞工局隔離係咪有個停車場先？咁點解佢係泊翻佢自己嗰啲政府車，而唔開放俾公眾用咧？呢啲係咪可以減低個2至5街嘅流量咧？佢唔諗。你話佢有做，我又覺得佢未必有做，亦都唔就算有做，都淨係做唔夠嘅，係咪啊？咁好啦，頭先你哋所講嘅，而家我哋淨係講每一日有幾架車係被逼要違法嘅咧，6萬。你有11萬幾，得5萬幾萬，5萬幾仲有成過萬嘅車輛啊，包括黑沙啊、路環啊、氹仔啊、青洲尾啊，頭先你所講呢個區域啊，咁點咧？咁係咪？我亦都話翻，唔係我哋嘅政府唔去做嘢，而家嘅做嘢嘅方式，你係諗清楚。嗱，我哋再簡單啲啊，而家你講翻中華廣場，佢而家下面設立咗一啲所謂嘅停車咪標啊，中華廣場係俾你辦事處，我覺得非常好㗎，真係好便民。但係有冇辦法再改善一下南環區泊車嘅難呢？佢冇諗。有，不過我哋先係睇天氣報告先啦。好好好。嗱，好快翻嚟現場啦。首先讀一讀個問卷先。問卷咧就係希望大家嚟投下票嘅。咁今日嘅問卷係交通事務局咧於2009年曾經推出呢個電單車咪標收費計劃，但係喺2011年5月起咧就將關閘地區嘅咪標位全部停用喎。
呢個政策兩相搖擺不定嘅直接後果咧，就係已停用嘅電單車車位欄杆咧，到而家仲未拆。原來只係110個車位，實際上咧係容納咗150幾架車。咁此外，今年喺同街市旁邊個咪標位咧，又出現空置現象喎。又加上有市民反映車位難泊，價錢太貴，唔方便。即係咪標收費位嘅實施咧，係吃力不討好嘅，就惹嚟個電單車嘅朋友就狂插佢話佢多餘。咁啊多餘嘅餘字前面會加啲數字咧，就唔知啦，真係啊！咁對於電單車嘅咪標停車位咧，認為咩咧 ？A 停車安全有保障 ，B 個車位太細，重型機車冇辦法泊入去 ，C 佢個空間閒置咧多，就減少咗實際嘅泊位 ，D 就提高呢個車輛嘅流動性。咁你可以投，我要投票，你投完之後可以睇下結果啊！你哋嗱咁我翻入嚟有喺石生嘅線上面嘅，阿石生你有啲問題，有咩問題問下我哋嘉賓嘅啫？問題咧嗱，我喺街度啊，因為我唔得閒，但我照講啦。我覺得澳門街啲電單車咧非常之危險嘅，因為咧點解我咁講咧？二字街擺棟嗰個擺出嚟好清晰，就話唔入得電單車嘅。係啊，啲人照行入去。我今朝有人唔知琴日定今朝澳門電台有人打，我親眼目睹啲電單車照行，冇網管嘅，啲人揸嘅係同報紙個貨車咁嘅用法嘅。最離譜咧，早幾日咧行去嗰條街度咧，就前邊塞車，啲電單車成條街行上行路，成罅喺度行，俾我哋全部行一邊俾佢哋行。我前幾日先俾啲電單車喺行路爭啲撞親啫喎。係咯，因為佢唔係佢哋見到塞車咧，佢搶行人路行嘅喎，佢哋。係咯，我哋成班要又冇差佬拉嘅喎。係咯，同埋好離譜啦！一電單車啲人搭住啲小朋友嗰啲，直情咧大都唔攬啲小朋友，得個4、5歲攬住佢，如果跟佢後低跌出嚟，碌親後低碌親佢嗰個。係仲有兩父母帶埋個細路。嗱咁都冇所謂啊！你翻學時間咧，嗰啲小朋友得個3、4歲咧，攬住佢又唔俾大攬箍住佢，枕扶攬。電單車冇攬嘅係啊。係咯，如果跟車尾佢跌低後低碌親佢，嗰個好大件事噶嘛。咁再生過咯。係咪？如果佢如果會係西環大橋，有啲人搏唔搏行出嚟，唔出奇嘅。我覺得澳門政府呢啲警員保安部隊咧執法，或者澳門啲警員非常之好人咧，即係面上和氣啦，或者係咁樣啦。好少話差得咁應棍㗎，都好多應該嗰啲咁嘅情又可以泊車咁樣，佢泊架車塞住我咧，佢就去買嘢你都咁多，你出嚟響嗰啲位置坐你，哇！呢好似冇網管，佢成日冇網，我覺得而家啲電單車50仔咧應該唔俾再行。嗱，我先俾下森哥喂，你話呢啲問題應點樣解決嚟啫？嗱，其實咧講嚟講去，頭先呢位觀眾啦嚇，咁你講嘅問題咧，已經澳門有11萬架車輛，但係你眼見到嘅。佢係咪11萬架都係咁咧？所以有時咧，我哋都唔能夠話一竹篙掃一船人，有啲係違法嘅。但係最後嘅一個問題就係存在咩咧？就係我哋嘅政府佢管理失當，喺執法嘅部門執法不嚴。點解會咁樣做？因為佢要由我哋開始有電單車不斷增長嘅時間咧，佢冇辦法控制到，亦都冇落過力去控制。到佢覺得控制唔到啦，就由得佢放鬆嘅手段，任得你去亂個舞。到你市民越嚟越多怨聲嘅時候啦，佢就可以強制性去執法。同埋咧話唔係我要抄你哋牌㗎，係好多市民要㗎，係你哋做得唔好咋，佢就可以將佢呢一個對車輛嘅控制失當嘅行為咧，就轉嫁咗落呢一啲駕駛者嘅身上。其實到最後，我哋嘅特區政府喺交通部門嘅時候，係早2007年開始，08年、09年一路落嚟咧，大家都知係有咩問題嘅。佢唔將車輛去控制，不單止仲要減稅去。鼓勵啲人去買車，買啲所謂環保車啊！我都唔係好明白點解啦嚇。車輛已經多啦，仲要鼓勵多啲，仲有補貼多啲，等佢買多啲車。咁呢個政府佢後面裡面有啲乜嘢呢？我相信你哋大家都會諗得到嘅。但係我哋而家要針對嘅就係呢啲駕駛嘅人士，希望政府執法嘅部門用力啲執法，唔好怕麻煩，要保障市民嘅安全為優先嘅。我就有啲市民就想講啊，喂，係繼續問啦。嗱，好似紅街市度好多電單車入咪標㗎，佢哋唔泊就泊喺大邊唔咁嘅情形喎。因為我唔介意，我坐住有人一個杜生成日都講，電單車有車位唔泊點壓晒啲私家車位咩？我覺得好離譜咯。我覺得因為我唔介意全部電單車都要俾錢，泊街要俾錢，係咪咁講？冇可能話越做越多，好似而家冇份整5000蚊佢哋學車。
頭先我揸住架車，一個阿嬸50幾歲揸架電單車，好似佢行去中間兩頭西轉左轉右輸，哇！我覺得我覺得澳門街快啲裝天眼啊！天眼清晰都要做證人做證據嘅。啱啊！天眼我喺4年前我已經講啦，跟住咧上所謂嘅有關當局咧，所謂有啲高層人物咧就反對啦，就話要侵犯人權啦。但係到而家咧佢做裝。咁嗱頭先所講嘅咧，所謂嘅咪標入咧，其實澳門揸電單車嘅人，我相信咧有唔少係希望可以入嘅，但係我哋大家睇到啦，11萬嘅車得5萬嘅車位，而且5萬嘅車位都唔係喺市中心嘅。頭先紅街市呢一個問題咧就比較特別啲。其實我都希望能夠喺泊車裏面咧，除咗能夠入銀仔之外，有冇可能第日用呢啲譬如 IC 卡啦各方面嘅嘢，可以比較方便啲咧？如果仲有係執法嗰度有交通警員見到佢根本泊低架車係冇入銀仔嘅，就即刻抽牌啦，咁啊大家都好啲，但係都盡量使用多啲嘅交通嘅設施，就好似車位咁，令到2至5街又好，紅街市又好，各方面嘅交通都比較暢順啲，就希望佢係咁啦。但係呢啲係需要我哋嘅交通部門咧，有關嘅部門同埋執法嘅人士咧一齊去執行同埋推廣嘅，咁亦都好多謝你。OK， 多謝晒。位即係石生你有咩意見啊？大家都有架車咧，都希望有個車位泊㗎。咁但係點解有6萬個車位？剛才提到話6萬個車位係完全冇位泊咧。咁剛才我提到話可以有啲車位夜間嘅時候咧容許泊。其實個車位唔收費嘅車位咧，其實大家都剛才嘢都講過，哇辣到隻腳都起晒咩㗎？咁佢就太逼啦，就佢係想咁。但係如果要間咗位嘅時間咧，一定係要收費。咁但係收費咧，仲涉及到好多問題。其實我哋對於街坊嚟講咧，都希望夜間就大家都唔好收費嚇，即係照佢劃咗個位之後可以泊。但係政府講真，如果要收費嘅，佢都要付出咗好大嘅代價，要揾人去跟，又為咗位，其實為咗係市容嘅調整嚇。其實呢個問題咧，我相信都唔會係全部收晒。剛才有位聽眾話全部都要收費。當然係好咯，我都歡迎，唔係話慳住袋裏邊，但係嗰個資源實在浪費得好大，同埋地方用得太多，嗰個標亦都未有咁多一下賣到嚟澳門。我相信呢咁唔係一定要慢慢增長嘅，亦都唔可能一次過增長6萬個車位嘅，我哋都知道。我想呢個問題都陳生，你覺得車位問題點？你係車位王喎你。嗱，先即係作為一個普通市民回應翻頭先嗰個觀眾講嗰個問題先啦，我主要就分開2方面啦。咁第一方面佢就係所講嘅就係車主嗰個駕駛習慣嘅問題。咁呢個好大嘅原因就係執法不力啦。因為我諗相信所有即係我哋所有都試過見過有交通警員喺路邊行過，仍然見到佢側邊有啲車泊咗喺度壓住下當睇唔見唔抄牌或者係運貨啊各樣嘢，呢啲好平常嘅喺澳門街裏邊見到，點解會唔執法呢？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咁其次就係頭先另一個市民就話，好多車泊咗喺啲唔應該泊嘅地方。咁呢個正係頭先阿森哥所講啦，有6萬架車係冇位泊嘅，根本佢就冇得泊。咁咧點搞呢？咁呢個就因為呢個要翻政府當局部門咧去做好翻個社區嘅規劃，提供翻啲適當嘅車位，令到市民真係方便咁出行。咁呢個先至係解決問題嘅方法啦。咁你其實你會覺得咧，又係嗰個法律嘅所謂嘅執行啦嚇。咁我哋如果係都係當自己啦，因為我都係一個車主啦，大家都車主啦。你見到架交通抄你牌，你一步臨走去揸翻開佢㗎嚇。其實澳門係一個和諧嘅社會。你話下下要嗰班交通出嚟咧，其實而家錯唔喺班交通度，係喺我哋上面頂層呢個所謂設計嘅人物，呢個遊戲嘅規則。佢哋只不過係執法走出嚟，你哋上級話我聽做乜就做乜，但係下下要佢哋去面對同啲市民最大嘅衝突，咁你又覺得公平咩？所以我唔係話幫唔幫交通，交通咧其實佢哋睇到好多，你違例佢點解唔做？當你冇大嘅阻礙嘅時候，唔好嗱，譬如好似消防嘅通道啊、隱患啊，冇阻到行人啦，或者各方面大家都因為明知你冇位泊嘅，佢已經係知道你有難題喺邊，其實佢同市民咧係息息相關，佢落咗班佢都係一個市民。如果佢咁樣抄你法嘅咧，你翻去就係你係俾人鬧死嘅。咁我哋其實知啊，頭先我所講話停車位仲有好多地方可以有嘅。水哥，我相信你哋嗰邊亦都有同交通事務局傾過。咁其實咧諗嗱，好似我講南灣區啦，你可以點樣調度咧？南灣區有咁缺車位嘅地方，我唔知你有冇行過美麗街咧？
嗱，美麗街嗰度有一個空置地盤嘅。咁其實我哋政府可以同呢啲發展商大家傾下偈。喂，我暫時攞嚟用借用得唔得啊？你係咪得擺喺度？咁但係你又要發展嘅時候，我哋政府一樣可以俾得翻你㗎。但係一個舒緩嘅條件係可以得㗎嘛。問題你有冇用個心去做？你去唔去做啫嘛？而家澳門仲有好多地盤係喺度㗎。問題空置佢未起㗎嘛？咁點解你哋唔去做？嗱，我哋線上有位袁生嘅，阿袁生你有啲咩問題問我哋嘉賓㗎？嗱咁樣嘅，今晚咧就我覺得呢個咪標位嘅問題咧，之前咧就你哋嘅節目曾經都關於呢個問題咧都展開過討論嘅，就互動嘅。首先問候幾位先啦，同埋阿譚石都好，晚上。我話咧就係咧，用一句説話可以話俾佢聽，啊，頭痛醫頭痛，腳痛醫腳痛，啊，叫佢斬手指就避沙蟲。但係點解咁講咧？聽落嚟好有，聽落咧你以為即係同呢個節目冇關，其實息息相關。你睇下，一條道路都未搞掂，執法嗰方面咧又未完善，你就開始搞啲咁嘅嘢啦。但係我唔係反對你搞嗰啲嘢啦，係即係你搞呢啲嘢啦係錯。但問題就係你整個城市規劃嘅交通道路之中，你首選嘅係邊一方面先？第一，起碼係要執法要嚴；第二，道路又要暢通，又要全部咧規劃好晒佢。嗱，依家搞嗰啲咧，遲早啲拆㗎，你睇住啦。點話我講啊？你信唔信啊？我早嗰2日先講過嗰條橋，好，佢順應民意就畫咗出嚟啦。講咗冇幾耐之後呢，個接駁口嗰個第3日都唔知第2日啦，又出咗事㗎啦。大塞車啫，因為點解嗰啲間隔太密啦，你啲車兜唔到出去走啊！我曾經咧上面咧有一位佢同我講過一句説話，你呢位資深嘅乜嘢乜咁樣。嗰位資深呢個問題係咪你話嗰位女性啊？係嘛？係啦，咁嗰位何女士應該係出現過咁嘅問題嘅，出現過咁嘅問題嘅。咁我呢件説話我都未講完啊，第2日已經有呢個事故出現啦。你大㗎？去到嗰度嘅接駁點咧，成堆炒埋一齊嘅遲早，佢車速60都唔細嘅，對摩托車嚟講就，所以車速方面咧仲要控制好啲，同埋咧嗰個接駁口嗰度一定要拉到上去，嗰條拉冇去到嗰度最暗最位嗰度咧又黑又掹，根本上望都未清啊！如果喺西方國家咧，電單車咧就要響24小時，你就算開咗架車，你都要着燈嘅，無論你白天黑天都要。我哋澳門就冇呢種規矩嘅。點解我哋國際咧，其他咁多國家都唔接納我哋呢個所謂澳門嘅國際牌咧？我哋真係好檢討下自己嘅技術同埋質素個素質，係咪？同埋我而家咧就我唔再講翻呢番話先啦，講翻我哋今晚嘅議題先啦嚇。好似嗰啲咪標位打收錢就本來就係唔啱嘅，越搞越多嘢。識政府咧叫做咩咧？識數就唔着數，你話我講啊呢句説話，係嘛？所以咧，你搞埋呢啲咁嘅嘢做咩啫？2個位就已經壓咗3個位出嚟啦，已經比原來。有啲人真係要做嘢嘅。你睇翻我哋嘅區情，我哋嘅區情就係好多人到而家為止都係以摩托車作為一個揾食工具。係啊，你而家唔揸電單車，根本你橋都過唔到㗎你。好啦，巴士都逼唔上去㗎。街知巷議咧，凡係識得開車司機嘅人都知道咧，而家發財巴又有咁多，大巴又有咁多啦。隨住經濟嘅發展咧，樓買唔起，私家車都買翻部啦咁樣。我變咗咧我到時我屋企冇得住，我可以用架私家車啊嘛，大佬係嘛？而家呢個咁嘅政府咧，根本上咧就係咧我以前講咗句咁嘅説話咯。唔該做嗰樣嘢咧，佢就先做咗先。喺你係咪究竟即係咪咁迫切要做住先咧？咁樣你先做咗整個城區規劃先，搞好晒條道路，鋪晒瀝青路啦，黑路白線啦，然之後邊度係聚嘅人比較多嘅，譬如講紅街市嘅，嗰度咧就開始要設立呢啲咁嘅所謂你話而家嘅咪標位，我唔係反對佢，因為點解咧？睇落都幾美觀嘅，睇落都幾美觀嘅。但係我哋仲要睇翻個客觀事實係咪咁實用？
仲有一個問題，仲係咪咁便民，就係一個問題。咁你作為一個政府去管治整個城市，你必須除咗唔傷害到公眾利益